上次就加多咗一條 track，咁係用 keyboard 去彈 F chord 嘅。咁我見大家原來都對點樣彈 chord 有興趣。咁如果仲有啲咩問題呢，歡迎留言，咁我會盡量解答大家嘅。有咗 melody 同 chord 之後呢，我就可以加段鼓俾佢啦。咁首先呢，我哋可以增加個巴數去到12先，然之後出返去喺 drums 呢一度揀 beat sequencer，然之後呢就會見到個咁樣嘅界面㗎啦。佢有唔同嘅聲啦，咁每一個巴入邊會有4格啦，咁我哋可以當係16分音嘅。咁喺呢個 track setting 入邊呢，你見到一個好似 headphone 咁嘅 icon 嘅，你撳咗之後呢，就淨係會聽到嗰條 track 嘅聲嘅。咁隔離嗰個睇個樣都知啦，你撳咗佢真係瞄咗佢，聽唔到佢嗰條聲啦。咁而家我哋淨係想做個鼓 track 啫，所以撳咗個 headphone 呢個 icon 先，然之後翻入去。好啦，有4個巴嘅，咁而家呢，我哋喺每一個巴嘅正拍，我都撳一個 hi hat 俾佢。咁你聽出嚟個聲咧就會係 1 2 3 4，然之後喺 2 4我哋都加多個 snare。咁你見到全部符號咧都喺4分音嗰度嘅。之後咧，我哋再喺8分音嗰度再加多個 hi hat，咁聽起上嚟咧就會再密集啲噶啦。然後再喺16分音嗰度，我哋再加多個 snare。咁如果我哋要數出嚟咧，佢就喺 2E and R 同埋 4E and R 嘅 R 嗰度。好啦，整完之後出返嚟咧，你發覺係完全冇分別嘅，因為點解咧？頭先我哋未撳 record， 咁翻返入去先，再撳返 record。好啦，我哋錄住一個巴先啦，跟住再翻返出去，校返一個巴嘅長度。之後咧，頭8個巴都係未有鼓嘅，咁我將佢擺喺第9個巴度，咁第9個巴個鼓先開始入，然之後撳返 loop。咁大概個效果咧就係咁樣噶啦。咁我而家 delete 翻佢先，因為其實咧我本身已經之前度好咗條 track 係點噶啦。咁你 double click 之前撳咗嗰啲符號咧，咁佢就會 delete 咗噶啦。咁而家全部 delete 晒佢先。咁由於而家都係 intro 嘅部分咧，咁你見我會排得冇咁密嘅其實。咁你見個 hi hat 咧，我係擺咗喺 1 嘅正拍、2 and 嘅 and、3 E 嘅 E、4 嘅正拍、snare 就喺 1 嘅正拍、1 E and R 嘅 R、2 係冇嘅、3 E 嘅 E 同埋4 and 嘅 and。好啦，出返去之後咧，今次係錄咗4個巴嘅，我哋撳返係4個巴嘅長度先。跟住擺返喺第9個巴嗰度，跟住又可以揀聲啦。你會發現咧，本身咧其實喺佢個 library 入邊咧，你係見到有好多聲可以俾你揀嘅。咁當然睇返你自己嘅需要係睇啲咩聲啦。咁但係好講真咧，其實因為佢好多聲都係一啲 synthesizer，即係啲模擬嘅聲，所以其實全部好多都有重複或者差唔多嘅。Anyway，我揾返之前已經揀好嘅聲先。咦，喺邊啊？我都唔記得咗，太多啦〜
好似 Vintage 嗰度，係啦 Roland 呢個 CR78。咁我都係試過多次之後呢，先揾到係我覺得呢條聲比較襯首歌嘅。即係飛去嗰度先，我知大家冇乜耐性。然之後呢，我又會喺個 setting 嗰度推返個 reverb 同埋 echo 啦。咁因為我覺得佢有啲回音嘅時候呢，佢比較襯首歌嗰個感覺。唔 loop 啊，聽多次先整下。好，今條片講到呢度，下一次呢，我哋就會講一啲再複雜啲嘅編曲㗎喇，係咁先，拜拜。